祈唔好將良心俾畜生啊！因為畜生睇嘅唔係良心，而係一餐飽。呢個冇良心嘅人，無論你對佢幾好都好，都係白費嘅。用你嗰陣，佢就會滿面笑容咁討好你；但係唔用你嗰陣，就會即刻過橋抽板，版面仲發到番書。德係大於得嘅，所以我哋嘅良心一定要俾有德嘅人。狗狗唔守門口，人種壞咗唔識感恩，真心撞狼心，好心撞雷劈。你要記住，我哋對人好係冇錯，但係一定要有底線。你心太善，就冇人當你一回事。你一味退讓，人哋就會得寸進尺。你習慣咗遷就，人哋就當係天經地義噶啦。好心放錯位，就佔過地底泥；好心擺啱位，就貴過萬兩金。所以對人好一定有底線，如果唔係到頭嚟受傷嘅，始終都係你自己。當你嘅伴侶同你訴苦講委屈嘅時候，記住千祈唔好反駁佢，反駁佢只會令佢覺得更加心酸同埋受傷。跟住落嚟，我俾一張夫妻保命符俾你哋啊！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唔好理3721，更加唔好理佢係啱定錯。你同佢一齊鬧，幫佢鬧翻轉頭，要俾佢知道你係同佢同一陣線嘅。你一定要明白個道理，撲街要撲得轟烈，補鑊要補得陰濕。等佢條氣順咗啦，慢慢先傾都未遲啊！嗱，如果覺得我有道理嘅話，轉發俾你伴侶啊！